好，時間嚟到1點啦，咁咧我知道咧啲參加者咧都陸陸續續入緊嚟，咁但係我哋都唔等啦，我哋正式開始啦。咁啊，因為我哋呢個線上講座咧會錄影嘅，咁稍後我哋都有機會咧，如果許可嘅話，我哋都會擺翻上去網上面嘅。係啦，咁我先介紹自己啦，大家好啊，我係賽馬會上無憂咧女青嘅社工，係啦，彭姑娘。咁啊，可能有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邀請到咧 Jackie 藥劑師咧，為我哋去講解呢一個線上講座。咁但係咧，正式開始咧呢個線上講座之前咧，容許我簡單咧都講解下而家 project 咧，我哋呢一個計劃入邊咧一啲嘅資訊啦，亦都最新嘅情況俾大家知道喎。係啦，咁咧大家如果對於個平台即係透過呢個平台報名嘅話咧，其實都相信係唔陌生㗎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係透過呢一個賽馬會嘅資助啦，咁有呢個信任無憂嘅支援計劃俾各位支援各位媽媽同埋大家嘅屋企人啦。咁咧喺網平台上面，大家咧都好清楚，我哋有好多嘅小組啊、工作坊啊、講座啊呢啲嘅資訊提供嘅。係啊，同一時間咧，我哋亦都有啲嘅活動啊，或者可能有啲嘅產前嘅問卷去俾翻大家去做㗎。咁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大家如果有留意嘅話咧，其實如果你完成咗一個活動咧，我哋都有個問卷，然後咧完成咗問卷嘅話咧，我哋都會有積分去俾翻大家嘅。咁啊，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哋呢一個嘅Facebook 啦，我哋嘅 Instagram 啦，咁咧都知道咧，我哋最近咧有一個嘅限時5折換領優惠啊，咁就係咧大家參加完活動，如果做完問卷之後咧，我哋有積分俾大家嘅，大家可以用積分咧嚟到去平台上面換領唔同嘅禮物，係啦，咁啊大家知道如果5折嘅話咧，其實真係好抵嘅。咁我哋呢一個嘅優惠咧係做到6月22號，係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要把握時間啦。如果完成咗啲活動啊，或者可以上網多啲去睇我哋唔同嘅影片啦，或者做問卷啦、儲積分嘅時候咧，可以把握機會喺呢段時間入邊換領禮物。咁但係都提提大家，因為始終咧，我哋禮物咧，都因為大家都好踴躍去換領禮物啊，所以咧就如果真係想 confirm 佢換到嘅話咧，都可以先去 WhatsApp 問我哋嘅同事係咪真係有先，係啦，咁啊無謂大家嚟白行一趟咁樣，係啦，咁咧如果想知道最新嘅資訊嘅話咧，都可以留意翻我哋嘅社交平台啦，係啦，咁如果大家都成日想開都好熟悉㗎啦。好，咁咧，我大概分享嘅係咁多啦。咁呢個時間咧，我就交俾咧藥劑師 Jackie 為我哋講解今日咧呢一個 topic 啦，就係藥劑師與你孕期孕後你要知道呢個嘅講座啦。唔該晒 Jackie。好，大家好啊！咁我 share 翻個咩先？都睇到個 PowerPoint 啊。睇到睇到。嗯，好，咁就咁啊，時間有限，所以就廢話唔多講。咁就大家好啦，我係藥健同心女青社區藥房嘅藥劑師，咁我叫 Jackie。咁我哋藥房都係女青轄下嘅一個單位啦。咁好快咁簡單講解一下，我哋個社區藥房其實就喺上水區嘅。咁全部都會係有註冊藥劑師喺度去幫大家配藥啊，或者解答一啲嘅藥物上嘅問題啦。咁另外我哋都會有一啲講座啊，譬如好似今日咁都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不同主題嘅內容啦。咁就呢個大係我哋嘅社區藥房就係咁樣樣啦。咁如果大家以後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咧了解下你自己附近個居住嘅地區會唔會都有呢啲相關社區藥房啦？咁而家都越嚟越多嘅，都係一啲非牟利機構營運嘅。咁嗰度入邊都一定會係註冊藥劑師同大家解答問題啦。咁亦都留意翻，有時如果你哋譬如去自己住嘅屋企附近有啲 RX 藥房咧，咁去配藥又好啊，或者買啲咩啊，你可以不妨留意下佢哋嗰啲人究竟係咪藥劑師啦。咁有機會咧，嗰個企櫃台嗰個着住背心啊，或者着住件即係好求其着嗰個歌仔嚟嗰阿叔，咁其實係咪藥劑師咧？咁你揾佢配藥又會唔會係真係一個安全嘅選擇咧？咁大家可以不妨去觀察下、留意下啦，係啦。
好，咁啊，大概咁多，咁我哋就進入正題，就係印前印後。你要知咁，其實就印前嘅嘢會講多啲嘅，印後嗰啲嘢其實就可能大概都係講話有啲咩懷孕時候嘅藥唔食得啊咁樣樣，但係孕前就最主要講得多啲嘅。咁大概今日就會 cover 大概呢幾個 topic 啦。咁就懷孕期間嘅生理不適啊，懷孕期間要避免服用嘅藥物，懷孕期間有啲咩營養嘅補充啦。咁啊，另外有啲健康知識啊，同埋懷孕期常見嘅情緒問題咁樣嘅。咁懷孕期間咧，其實就因為都一個對身體嚟講一個好大嘅轉變啦，即係荷爾蒙又變晒啊，咁所以其實一位媽媽都會經歷好多不同種類嘅身體不適啦。咁呢張圖你都可以見到嘅。咁我哋今日集中會講一講便秘同埋孕吐嘅問題先。咁孕期咧，便秘都係一個好常見嘅會發生嘅問題。咁其實成因咧就係有一般情況下咧，通常便秘都會話係因為飲食上嘅纖維不足啊，或者水分不足啊。咁另外運動又做得少，咁令到條腸嘅蠕動都變慢啊。咁呢啲就係一般常見我哋話會引起便秘嘅成因啦。咁但係如果孕婦上嘅話咧，咁原來個荷爾蒙轉變咧，都會令到個腸道蠕動減慢啦。咁另外個子宮大咗咧，壓迫咗個腸道，都會影響嗰個腸道蠕動。咁另外可能大家咧，有時候都會即係為咗健康啲啊，或者怕唔足夠嘅營養，咁可能都會有啲保健品，或者甚至咧單補一啲咧鐵質嘅補充劑咧。咁其實鐵丸咧都有機會會引起便秘嘅，或者其實唔單止鐵，可能一啲鈣片咧都會引起便秘嘅。咁所以就一啲額外，除咗可能飲食或者水分纖維或者水分不足啊，又喐動得少咧，咁其實啲荷爾蒙啊，或者一啲咧物理上身體結構上嘅轉變咧，都會引起一個便秘嘅。咁如果有呢個便秘問題咧，唔趕藥嘅話咧，我哋可以點樣透過買藥上可以點樣做咧？咁第一就可以增加纖維嘅攝取啦。咁就蔬菜唔好意思，係因為咧嗰個頭像嗰個 share 咧會遮咗啲字遮啊。咗啲字，好啊，等我就唔可 show 能我個樣先，大家就暫時唔好望我個樣先啊。唔好意思，因為見唔到唔啲字。緊要，唔該晒你，而家咁會唔會好啲？而家非常清楚，唔該晒。係啦，係啦，咁就遮咗個 part 應該講呢個藥物呢一 part 啦。咁可以食多啲纖維啦，咁啊蔬菜水果，咁或者咧係飲多啲水。我咧變支筆出嚟，係啦，咁咧就飲多啲食多啲纖維啦。咁啊蔬菜水果大家都應該都好清楚㗎啦。咁但係留意就可以做多啲功課，留意下有啲蔬菜咧或者水果咧，其實個纖維量都唔係好多嘅啫，即係唔係諗住咧，即係食咗菜就一定有纖維。其實譬如有啲生菜啊或者瓜類啊，其實啲纖維量都不是太多。咁大家可以咧Google 自己 Google 下，睇下邊啲咧纖維量比較高啲嗰啲蔬菜咧比較適合嘅。咁另外啲穀類啦，譬如麥片啊嗰啲都會有纖維喺入邊嘅。咁另外就飲水啦，咁啊2公升嘅水要起碼夠嘅，係啦。咁其實好多時問啲客人咧，即係飲唔飲夠水咧，其實咧都好多時都淨係話得嗰4杯水咁樣。咁所以起碼2公升咧，即係8杯水咧，呢個要起碼做到嘅。因為如果你食咗好多菜，但係又飲唔夠水咧，其實都有機會會引起便秘嘅。咁所以咧，水同埋纖維咧係兩者都要配合嘅。咁另外都可以盡量運動下啦，因為運動會促進個腸道蠕動嘅。咁但係當然知道大家即係可能嗰個行動未必好方便嘅時候，咁都睇下會唔會可以做到一啲散步啊，或者孕婦都適合做嘅瑜伽，咁都會有幫助。咁另外咧就都唔好咧去忍住嗰個大便個便意啦。咁有便意咧就最好及時去排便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咧唔靠藥咁，但係大家可以做嘅嘢嘅。咁如果真係比較嚴重嘅情況，咁可能真係嘗試改變咗生活習慣都唔係好改善到嘅時候，咁我哋有啲咩做法咧？咁其實咧都可以用一啲便秘嘅藥物去幫助嘅。咁其實便秘嘅藥物有好多種類啦。咁其實孕婦最建議用嘅咧，都會係一啲咧膳食纖維補充劑。咁其實呢啲準確啲嚟講就唔算便秘藥嘅，因為佢哋本質都係一啲咧膳食纖維嚟嘅。
咁等於就譬如平時你會食菜咁，但係如果假設食菜唔足夠，咁我哋都可以咧透過食呢啲咧飲食膳食纖維補充劑咧，去增加嗰個纖維嘅攝取嘅。咁坊間上嘅產品咧，膳食纖維有呢兩款啦。咁呢個就橙粉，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啊比較舊代公立醫院有時都成日會出嘅嘢。咁但係好似就坊間都比較難揾到呢隻橙粉㗎啦，或者可能萬寧屈臣氏嗰啲都冇乜點賣嘅。咁但係呢隻如果你仲揾到嘅話咧，咁佢就比較麻煩啲嘅，即係抌咗落水咧就會變係一劈劈咁樣樣，有啲難飲嘅。咁而家坊間咧都會有啲咧新代啲嘅膳食纖維咧，就係一啲叫纖維樂嘅產品，咁就係另一啲咧叫水解瓜爾膠嘅成分咧，咁其實溶咗落水度咧就無色無味嘅，咁可以增加擺落任何嘅水啦、嘢飲啦或者食物度咧，可以增加個纖維。咁呢啲咧，譬如呢啲咁一盒盒一包包都好方便啦，一包其實有時都有一個蘋果嘅水溶性纖維嘅，咁呢啲食多咗咧都可以咧緩解翻嗰個飲食上纖維攝取不足嘅問題嘅。咁呢啲你就唔係藥嚟嘅，咁所以就話食得多都唔會話太擔心，因為即係等於即係食多咗菜啊，或者食多咗生果咁嘅啫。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都好辛苦喎，想快少少見效或者真係藥性啲嘅嘢咧，咁我哋真係去到藥嘅咧，就會我哋會用一啲軟便劑。咁呢啲唔會話咧係令到刺激嗰個腸去喐動，去幫助你舒緩個便秘，而係咧透過軟化個大便，即係令到咧啲水咧入咗個大便嗰度，等佢軟身啲咧，去令到個排便容易啲嘅。咁我哋通常坊間咧就最容易買到就係乳果糖糖水啦，咁啊牌子有呢最常見有呢兩款啦。咁乳果糖糖水就甜，但係咧就唔會話令到你個糖即係佢，因為佢又唔係一啲好吸收嘅糖分嚟嘅。咁所以話大家譬如假設媽媽好擔心妊娠糖尿咁樣，咁你飲咗呢啲咧都唔需要過分擔心咧，話係會引起一啲咧即係影響血糖嘅。不過咧飲落去事實都幾甜下嘅都係啦。咁起效會偏慢嘅，呢啲飲咗咧都可能2-3日後先至會見效，咁所以唔係一啲即時性。咁但係你話如果慢即係長遠一個懷孕嘅婦女，如果都 keep 住有呢啲便秘問題咧，咁呢啲 keep 住飲咧個問題都不大嘅。咁而大家有可能會聽過一啲草餅啊，或者呢個樂可舒啊，咁呢啲咧其實係一啲刺激性嘅瀉藥。咁呢啲咧就喺孕婦上咧，我哋會最後先使用嘅嘢嚟。咁呢啲咧純粹就刺激條腸喐，咁我哋就唔係好希望孕婦用呢啲咁嘅產品。咁但係要用咧都可以用嘅，咁但係就唔會話長期咁使用，因為如果長期咁使用咧，有機會咧用下依賴咗咧條腸一唔食咧就唔識喐噶啦。咁所以孕婦可能最建議都會係用咗啲纖維產品先啦。咁跟住其次就係啲軟便嘅產品。咁呢啲刺激性嘅產品咧，可能留翻到最嚴重嘅時候先至會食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啦，咁都唔會話食咗咧，即係影響到嗰個 BB 啊，或者令到會有流產嘅機會咧，咁就都唔會有嘅。咁講完便秘咧之後，就到腎吐嘅問題啦。咁其實都一個幾常見啦。咁啊，大部分孕婦都會有嘅呢個問題，爭在係不同程度嘅啫。咁就通常早期發生，咁都係一啲咧激素，即係身體荷爾蒙上嘅分變化之下咧，咁又影響到啲中樞神經咧，成日搞到想嘔心嘔吐。咁或者有可能咧一啲心理嘅壓力啊，或者好緊張啊，咁都會加劇咗呢個孕吐嘅症狀嘅。咁當然孕吐就可能有不同程度啦。咁如果最嚴重嘅情況咧，就係持續地嘔心嘔吐，超過咗咧一般嘅程度，即係譬如話一日咧係咁嘔，係咁作嘔作悶，甚至嘔出嚟超過3次，令到咧飲食或者咧飲水咧都唔得嘅，甚至出一啲咧脫水嘅症狀，即係譬如啲尿變色啊、變深色啊、排尿嘅嗰個量少咗啊。皮膚好乾燥，失去彈性，頭暈暈，好攰，或者咧體重下降，咁呢啲都係一啲脫水嘅症狀嘅。咁呢個咧有機會咧係喺咧懷孕嘅前期咧
會發生嘅嘢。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可能會係16至10個禮拜前咧都會消失啦。咁但係原來有啲人咧即係成個孕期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咁如果出現呢個咧，即係譬如話即係嘔到咧，即係水飲翻水都嘔翻出嚟超過8個鐘，或者食嘢咧24個小時都食唔到嘢，或者咧出現嚴重嘅脫水症狀，咁呢啲咧就一定要去睇醫生啦。咁有啲咩可以改善呢個問題啊？咁就譬如可以唔用藥嘅話，就少食多餐啦，亦都咧避免一啲油膩或者刺激性，或者咧個氣味好強烈嘅食物。咁即係有時成日就話食薑咧會幫助嗰個止暈止嘔啦。咁但係其實原來喺神吐方面咧未必幫到手嘅，即係可能避免呢啲產品咧反而會好啲嘅。咁另外咧就飲翻足夠嘅水。咁如果話藥物上嘅話咧，咁其實個維他命 B6咧係可以幫到手嘅。咁就但係一個偏高嘅劑量10至25個毫克嘅。咁呢啲咧基本上如果你話你諗住即係我都有啲 B 集產品喺手喎，咁會唔會都有咁多啊？咁其實就未必會有咁多嘅。係啦，呢啲咧通常都要專門地買一個 B6咧，先至會去到咁高嘅劑量。係啦，咁但係坊間究竟會唔會有啲即係準確地一粒係10或者25個毫克咧？咁就有機會香港就未必一定有，咁可能咧大家要想買咧，就要去自己外國啊一啲咧保健品網站咧，有機會會有嘅。咁如果再嚴重少少咧，其實就會有啲咧處方藥啦，或者一啲唔需要醫生指嘅止暈止嘔藥咧，都可以嘗試去用嚟緩解呢個情況嘅。咁但係如果好嚴重嘅話咧，有機會就係打啲止嘔針咧，咁嗰啲就係揾醫生去處理啦。咁如果係脫水嘅話咧，咁可能都要咧去飲翻補充啲電解質同水分啦。咁有機會飲，有機會可能係要打都未。咁大概咧就身體不適咧最常見嘅便秘同埋個神吐咧，就係講到咁多。咁接住落嚟咧就講到一啲咧要避免服用嘅藥物啦。咁其實咧就呢度列出嘅藥物咧，好多都未必係話一啲好常用嘅藥物嚟嘅。咁但係咧就全部都會醫生處方先至會，咁所以大家咧都未必需要擔心，就係話如果假設我去揾一啲藥房去配呢啲藥，咁會唔會話無啦啦唔為意食到咧？咁其實都未必嘅，係啦。咁但係就逐個逐個講下啲藥係咩嚟啦。咁就譬如第一種係 A 酸咧，啲暗瘡嘅藥啦，咁就食咗會搞到畸胎啦。咁跟住有啲叫做係陽鹼嘅藥物啊，或者一啲叫做係穩定情緒嘅藥物啦。咁另外啲血壓藥，有啲咧就係免疫抑制劑，咁可能係一啲類風濕會食到嘅藥物啦。咁以及一啲咧好舊代華法林，即係薄血藥咧，咁都會係即係有呢啲藥物咧，就懷孕嘅婦女咧都要絕對避免嘅。咁但係就通常呢啲咧都一定係要醫生處方嘅藥啦。咁所以就如果準備懷孕嘅話咧，都要同醫生講喎。即係如果你即係本身係譬如即係好最容易可能食到係 A 酸，你食緊 A 酸嘅咁樣你有想懷孕嘅話，你話俾醫生聽。咁甚至其實有啲藥物咧，係如果你嘅先生食緊咧，咁都可能個先生都要戒咗個藥咧，先至咧可以去令到你哋準備一個避孕嘅喎。咁所以呢啲就要同醫生講嘅，其實就問醫生咧，醫生都會清楚。咁除咗一啲藥物上咧，可能有啲疫苗都要避免啦。咁其實坊間有啲疫苗，而家就以前就好興，就係啲疫苗就係滅活疫苗啦。咁即係話啲病毒咧就係減弱咗嘅版本嘅。咁而家就當然有啲就係一啲叫 mRNA 疫苗啦。咁嗰啲就話可能會安全啲。咁但係坊間啲滅活疫苗嘅例子咧，就譬如有啲水痘針啊、流感噴鼻針啊、一啲麻疹嘅針啊，或者黃熱病呢啲針咧，咁其實咧都有個風險喺度咧，就係嗰個病毒咧就未死嘅，純粹係弱咗嘅。咁有機會咧都會透過胎盤咧進入個胎兒嘅體內咧，令到個胎兒咧感染咗個病毒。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嘅。如果想打疫苗，都係要先諮詢過醫生先啦。
咁其實除咗頭先一啲就話絕對要避免嘅藥物啦，咁平時日常生活可能都會就懷孕嗰10個月，咁可能有時都會有啲傷風感冒症狀啊，或者一啲其他小問題嘅時候，咁其實大家都好擔心就呢個藥我懷緊孕食唔食得啊咁樣樣，咁其實事實上咧就只有咧少數嘅藥物咧係真係會對胎兒有不良嘅影響嘅，咁跟住落嚟就同大家講下啲常見嘅例子啦。咁呢個頭3個咧就係一啲有機會大家咧會喺日常生活咧唔為意嘅情況之下咧，去會有機會都好容易買到嘅藥物嚟嘅。咁後面呢兩個咧就唔係藥物啦，咁但係都係一啲咧對懷孕期間咧，即係孕婦係需要避免接觸嘅物質啦，咪就係酒精同尼古丁。咁第一種咧就係消炎止痛藥，咁其實大家就止痛藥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類別嘅。咁其實咧就籠統啲嚟講咧，就呢度應該分3大類啦。咁但係最容易接觸到嘅，可以喺唔使醫生紙買到嘅情況下咧，就會係撲熱息痛，即係必理痛嘅有效成分啦，以及咧一啲非類固醇消炎藥。咁其實撲熱息痛咧就唔消炎嘅，咁就另外非類固醇消炎藥咧，就係啲俗稱嘅消炎止痛藥啦。各位同事有興趣咁就撲熱息痛嘅藥咧，就都大家都可能未懷孕前都會經常接觸到啦。咁基本上就一個相對安全同平嘅藥嘅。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之前就即係可能新聞講就話美國嗰邊就話有報告就話即係啲撲熱息痛會引起嗰啲小朋友會生出嚟會自閉啊。咁但係其實咧，事實上就冇相關嘅數據係真係確實話係引起嗰個自閉問題。咁所以咧，如果孕婦需要一啲止痛藥嘅咧，咁其實咧撲熱息痛都會絕對係最安全嘅選擇嚟嘅。咁不過咧，佢唔好處咧就係比唔消炎咁，所以佢比較適合一啲輕微嘅痛楚啊，就會先至可能即係輕微痛楚先夠力啦。咁非類固醇消炎藥咧，咁其實就會比撲熱息痛咧係更加強嘅，因為佢有消炎嘅作用。咁非類固醇消炎藥咧係一個類別嚟嘅，其實入邊有好多種成分喺入邊。咁正常情況下咧，我哋都會只係短暫咁使用嘅。咁佢其實點解短暫使用咧？因為佢會比撲熱息痛咧容易有更加多嘅副作用啦。咁譬如有啲人藥物敏感就唔食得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啦。咁另外就算冇藥物敏感，食消炎止痛藥咧都有機會會咧引起一啲胃潰瘍啦，即係傷胃啦，俗稱或者消化不良嘅問題。咁另外咧用得越多嘅話咧，都會咧引起一啲我哋俗稱傷心傷腎啦。咁但係當然唔係話用一次就會。咁但係隨住用得越多或者食嘅份量越多咧，咁呢個風險咧會逐漸增加嘅。咁所以就我哋每次都話消炎止痛藥咧，都只係咧用得越短就越好，同埋越低嘅劑量就越好。咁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個成分就有好多啦。咁但係其實咧，大部分咧理論上咧就需要醫生處方咧先至買到嘅。咁啊，唯獨是咧得個別少數成分咧係可以就咁咧揾藥劑師就買到嘅。咁呢度咧右邊咧 show 嗰個成分咧就係可以揾藥劑師買到，咁我哋就叫 ibuprofen 布洛芬啦。咁得呢隻咧可以揾藥劑師買到，咁坊間流行嘅牌子，假設大家會去萬寧咧，可能會見到呢幾隻牌子嘅，係啦。咁但係個別一啲社區藥房咧，都可能會配一啲咧散丸，就可能一排排咁配。咁大家如果真係會去一啲 RH 藥房配藥咧，咁其實真係十分小心，因為有時如果你哋喉嚨痛，咁又真係揾嗰啲藥房去配藥咧，咁其實佢哋都未必有相關嘅知識嘅，因為佢哋其實嗰啲 RH 藥房咧。有時咧都會出一啲咧要醫生處方嘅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啦，咁而都唔肯定佢哋清唔清楚即係其實嗰啲消炎止痛藥孕婦係唔食得嘅。咁所以咧呢啲咧就最好咧都揾翻藥劑師啦，或者咧醫生咧去睇下自己係咪真係要食一啲即係如果痛得好犀利，用必理痛解決唔到嘅話，
咁呢啲情況咧，其實最好揾翻醫生咧，睇下下一步會點樣樣嘅。咁其實咧，呢啲消炎止痛藥咧，係懷孕期間咧係唔建議服用嘅，因為咧就20週或以後食嘅話咧，有機會咧會影響個胎兒個腎臟。咁如果影響胎兒個腎臟咧，有機會造成羊水過少啦，咁啊影響個胎兒嘅，係啦。咁就所以咧就呢啲藥就最好咧如果你話20週以後咧就絕對唔可以服用啦。但係20週以前要唔要服用咧？咁最好都係咧同醫生諮詢一下。咁但係如果當然即係止痛呢一刻好痛嘅時候又未揾得到醫生咧，咁大家都係食翻必理痛咧去頂住檔先就 O K 嘅。咁但係就千祈咧唔好亂咁買啲消炎止痛藥食啦。咁另外大家都唔為意嘅產品咧，就另一樣嘢叫阿士匹靈。咁其實阿士匹靈咧都可以理論上叫做一啲消炎止痛藥嚟嘅。咁但係阿士匹靈咧，就大家可能了解嘅咧，就係一啲咧平時譬如屋企人屋企啲老人家啊，咁有心臟病咁或者驚佢中風就會食阿士匹靈啦。咁其實咧有時咧老人家食嗰啲咧叫低劑量嘅阿士匹靈，咁佢個作用咧最主要係抗血小板。咁但係坊間咧有機會會買到一啲咧比較高劑量，譬如一粒咧係300啊甚至500個毫克嘅阿士匹靈咧，咁嗰啲咧其實係攞嚟止痛用嘅，亦都消炎止痛藥一族嚟。咁所以阿士匹靈咧其實都係消炎止痛藥。咁有高劑量嘅阿士匹靈咧係適合咧係懷孕期間食嘅，係啦，咁都係咧會影響個胎兒嘅血液循環。咁講完一啲消炎止痛藥之後咧，第二樣有機會需要留意咧，就係一啲咧叫做通鼻塞藥。咁呢個通鼻塞藥咧叫艾麻黃鹼。咁其實會唔會咁容易買到咧？咁呢隻又對比相對上咧就未必咁容易買到，因為咧需要藥劑師配嘅。咁如果大家譬如話有時好擔心，我自己出街買嗰啲幸福傷風素啊，或者必理痛一啲傷風感冒配方，會唔會有呢啲成分咧？咁一般嚟講咧就應該唔會有嘅。係啦，佢哋嗰隻通鼻塞成分咧係另一種。咁而呢一種咧，即係艾麻黃鹼咧，有一啲比較強力啲嘅通鼻塞藥咧，就唔會擺喺貨架上咧，俾大家咧就咁買到嘅，都要揾藥劑師，起碼係藥劑師配或者醫生配到嘅。咁所以就呢個咧就還好，就唔使咧咁擔心，就話嗰個隻藥寫住佢通鼻塞喎，咁我係咪唔食得啊？咁基本上你喺萬寧屈臣氏就咁貨架買到嘅咧，都唔會有呢個成分嘅，咁所以就唔使過分擔心。係啦，咁但係就有機會都因為可能會係唔知某啲情況下，如果由一啲唔知咩人士咁又俾咗啲通鼻塞藥你咧，咁呢隻成分咧就都會影響個胎兒嘅，都係即係未必話係醫生會俾你嘅藥，有時真係喺坊間都會自己買到嘅藥。咁藥物要值得即係可能話大家日常生活可能容易買到嘅就係頭先嗰幾種啦。咁至於就呢啲其他唔係藥物物質上咧，咁而家就講下啦。咁其實飲酒嘅話咧，唔知會唔會有啲媽媽可能會本身就比較中意飲酒啦。咁要留意嘅咧就係懷孕期間咧，任何嘅酒即係任何嘅份量嘅酒，就算你話我就係飲一小啖都好咧，咁其實咧，都有機會會傷害到個胎兒嘅，可能會引起流產啦、早產啦，甚至死胎啦，亦都咧會引起畸胎嘅問題。咁所以咧，懷孕期間咧就要滴酒不沾啦。咁除咗滴酒不沾之外咧，煙咧都係咧會引起個流產嘅，無論係你自己食煙啦，或者二手煙，甚至三手煙咧都有機會影響嘅。咁就呢度都睇到啦，可能又會引起譬如一啲異位妊娠啊，即係宮外孕啦，晚期出血啦，早產風險啦，增加 BB 或者 BB 暴露二手煙都會猝死啦。咁另外亦都會引起一 BB 畸胎嘅問題啊，令到母乳分泌減少啊。咁所以咧酒同埋煙咧都係兩個咧一定要絕對避免嘅嘢嚟嘅。好，咁就避免嘅嘢咧就講到咁多啦。咁跟住咧就一啲咧可以食嘅嘢啦。咁其實一個媽媽即係懷孕期間營養嘅補充咧，咁就其實又冇話特別
即係有啲咧，即係淨係媽媽先要補充嘅嘢。咁正常作為冇懷孕嘅時候嘅女人又唔使補充咧，其實都差不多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咁都係一紮維他命啦，維他命就有 A 啊、B 啊、C 啊、D 啊、E 啊咁樣一紮啦。咁另外都會有啲咧係礦物質嘅。咁礦物質即係講緊一啲鐵啊、鈣啊、鋅啊、鎂啊，類似呢啲啦。咁呢度都列出咗呢一啲咧，即係可能咧都會建議，即係世界衛生組織建議咧，即係媽媽都會可以攝取嘅一啲成分啦。係啦，咁就好。咁其實保健品咧就都幾多人咧，即係我哋平時啲客人上嚟問我哋嘅時候咧，都攞起一啲維他命就問我哋啊，呢隻藥我食唔食得㗎？咁其實要留意咧，就係維他命咧就唔係藥嚟嘅，或者你哋所謂坊間啲保健品咧，其實就唔叫藥嘅。咁本身咧，佢哋都係一啲日常我哋飲食中咧會遇到嘅物質嚟嘅。咁只不過咧，佢變咗做一粒粒，即係好似咧好藥嘅嘢啦，即係藥丸啊或者膠囊啊。咁呢一粒粒就令到你好似覺得啊係一種藥。咁但係其實有時咧藥唔藥咧就唔係一粒藥丸就叫藥，而睇成分嘅。咁基本上維他命礦物質都係你飲食上會有嘅嘢。咁我哋點解要食保健品咧？都係咧，因為你飲食上咧未必可以咁均衡嘅攝取晒嗰啲營養嘅話咧，咁就唯有咧可以靠保健品咧去令到咧維持翻一個健康啦，即係咧你攝取翻足夠嘅數量啦。咁所以留意清楚咧，就保健品咧就唔可以叫做藥嚟嘅。唔好意思啊，Jackie，介唔介意大聲少少啊？啱啱頭先見到有媽媽話唔夠大聲，係啊，可能要大聲少少。唔該晒你。係，不過大聲少少，我就要對住個 mon 就好近啊，大家就唯有唔好望住個樣啦，我要好近部電腦啫，係啦。咁保健品留意啦，即係咧都係嘅，唔好諗住保健品攞嚟醫病啊，或者醫病就一定唔會攞保健品嚟醫病噶啦。咁我哋食得嘅咧，多數都係填補翻我哋飲食上嘅唔均衡啦。有時如果譬如貧血、骨質疏鬆嘅話咧，就譬如今日就懷孕係啦，懷孕有時咧個別有啲成分咧，我哋都會話建議補充翻嘅。咁有時特定嘅情況下，我哋都會食一啲保健品或者維持健康嘅。咁其實大原則都係嘅，冇保健品咧係唔一定要食嘅。咁只要你做到飲食上嘅均衡嘅話咧，保健品從來都唔係必須要食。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擔心即係自己，譬如即係你翻工嘅成日都出街食啊。咁啊，飲食上未必真係做到好均衡嘅話咧，咁其實保健品真係一個攞嚟打底咧，都係即係一個好嘅做法嚟嘅。咁懷孕期間咧，就有啲咩特別可以補充嘅咧？咁呢度就列咗出嚟啦。咁其實就包括咧葉酸啦，即係其中 B 集嘅一種啦，就叫維他命 B9啦，維他命 C、維他命 D、鈣、鐵片同埋奧米加3。咁啊，逐個簡單講解一下啦。咁葉酸我相信都好多媽媽都聽過啦。咁其實個用途都係咧，避免即係有助嗰個胎兒嘅神經發展啦。咁就你神經管就當係即係嬰兒嘅可能未完全發展成熟嘅脊椎啦，你可以咁講啦，係啦。咁就如果缺乏葉酸嘅話咧，咁有機會令到佢嘅神經管咧發展得好喎。咁我哋會建議咧，就係咧你懷孕前啊，至少1個月咧，已經要開始食葉酸。咁啊，每日咧大概食400至600個微克嘅葉酸，咁可以咧持續咧補充到第12個禮拜就結束嘅。咁呢個咧就可以食到懷孕後12個禮拜咧，都可以唔使特別補充嘅啦，係啦。咁但係呢個需要注意咧，就係咧懷孕前咧係最好補充下嘅。咁葉酸坊間咧，大家都唔難買到嘅。不過有啲葉酸產品咧，就可能係400個微克，有啲可能係800個微克，有啲可能係1個毫克，即係1個 mg。
一個 mg 咧，即係都係1000個微克啦。咁其實咧都 OK 嘅，即係唔會話擔心咧太多。咁但係總之起碼有400個微克咧就 OK 㗎啦，係啦。咁多數坊間有啲最盡去到1mg 1毫克咧都可以嘅，係啦。咁冇乜特別嘅，咁就空肚或者跟餐食。但係其實有時咧，坊間有啲針對孕婦嘅維他命產品咧，本身入邊都會已經有葉酸，咁所以有機會咧唔需要額外再買一啲葉酸嘅。咁但係除非你話你諗住備孕嘅，真係咧去準備懷孕咧，咁其實你可能係可以咧單獨買個葉酸產品咧，由懷孕前開始補充。咁但係你到你發現有懷孕嘅時候咧，不妨考慮轉一啲咧多種維他命嘅產品咧，咁入邊都已經有足夠嘅葉酸喺入邊噶啦。咁維他命 C 啦，維他命 C 都係咧一啲即係身體製造皮膚啊、血管啊、骨骼關節啊可以用到嘅嘢啦。咁亦都咧減低個早產風險嘅維他命嚟嘅。咁孕婦建議要攝取200個毫克啦。咁但係其實咧維他命 C 呢樣嘢，老實講就都唔使額外要透過食即係維他命丸咧先至攝取足夠嘅。咁基本上都日常飲食都會攝取得足夠㗎啦，都。咁呢啲一啲坊間常見嘅產品啦，咁但係如果可能大家呢一刻未懷孕嘅，咁純粹又即係簡單講解下咧，就其實維他命 C 咧都有分普通版同埋一啲長效版嘅。咁普通版咧，我哋建議咧最多一粒食500個毫克就算啦，因為咧多得滯就屙走嘅啫。咁但係如果長效版因為慢慢放咧，咁有啲坊間啲1000毫克個一粒嘅咧，咁因為佢持續釋放嘅，咁所以咧就1000個毫克都夠嘅。咁但係如果你有時見到嗰隻唔係持續釋放版，即係唔係 time release 嘅，或者佢唔係寫住長效嘅，你想買普通版嘅呢啲咧，咁有時如果佢一粒有啲係1000個毫克普通版咧，就可能唔建議食嗰啲啦，因為咧有一半咧都食落肚都屙走嘅啫。咁有啲咀嚼啊、水溶啊，咁啊冇乜話會即係有效啲嘅，即係都係睇你喜歡啦。即係唔中意吞咪照或者溶咗落水咁都 OK 嘅。不過通常呢啲咧，即係你食一粒咧，都基本上都爆咗你一日要嘅維他命 C 噶啦。咁多咗就會屙走啦。咁但係建議啦，每日唔好多過2000個毫克啦，多得滯咧就會腎結石啦或者肚屙嘅。咁到 D3啦，咁其實 D3咧，大家都知就幫助鈣嘅吸收啦。咁所以媽媽即係個小朋友都要長骨頭啦。咁所以咧，除咗要有足夠嘅鈣之外咧，咁個 D3咧都可以幫助咧媽媽去吸收飲食上嘅鈣質嘅。咁而事實上 D3咧，我嘅睇法咧就應該現代人咧都幾多人係缺 D3嘅。係啦，咁雖然咧，大家都知道咧 D3可以曬太陽油啦，咁但係基本上咧，大家可能都現代人生活咧好多時都喺室內啦，咁未必可以咧曬得足夠嘅太陽咧。咁其實 D3有時個水平咧可能都偏低嘅。咁其實我會幾建議大家咧，即係如果去做身體檢查咧，即係不妨都驗一驗自己 D3嘅水平咧，睇下會唔會低得滯。咁如果 D3個水平偏低嘅話咧，有時咧唔單止係影響個鈣，有時可能係個瞓覺啊、情緒啊。免疫力啊都會有影響嘅。咁成日啲即係大家都睇廣告，即係以為維他命 C 就幫助免疫力啦。咁但係其實咧，如果 D3係缺乏嘅話咧，都會影響到個免疫力嘅。咁所以咧，成日與其話補咁多 C 咧去幫助免疫力咧，我其實大家更加建議大家補呢個維他命 D 或者我哋叫維他命 D3咧，係或者會更加幫到個免疫力手嘅。咁基本上香港嘅產品嚟講咧，就大部分都係1000個 IU 即係1000個單位一粒嘅，咁啊冇得再多噶啦，香港就係啦。咁但係而事實上咧，我哋會建議懷孕嘅婦女一日咧最多去到4000個單位咧都得嘅。咁所以如果你喺香港買嘅話咧，有時咧呢啲食1粒至2粒咧，可以每次食到2粒都得嘅，係啦。咁如果你外國買嘅話咧，有啲咧都會一粒已經係有2000個單位啊，甚至4000、5000啊、1萬啊個單位都有嘅。
咁如果即係驗到，譬如話做個 body check，發現自己唔好足夠 D3咧，咁有時咧就可能要食一啲高劑量啲嘅 D3咧，去即係提升翻個 D3 水平，快啲提升翻個 D3 水平。咁所以呢個都可以，大家有興趣 body check 咧都可以驗埋嘅，係啦，就唔係一啲 standard 標準咧會幫你驗嘅嘢，咁但係我都幾建議大家驗一驗會好啲。咁就建議跟餐食啦，因為 D3係一啲咧油溶性嘅維他命嚟嘅。咁如果嗰餐即係嗰個嘢食上有油脂咧，會幫助佢吸收嘅。咁鈣啦，咁留意翻咧就鈣咧，懷孕啦，或者其實基本上一個正常婦女咧，其實咧一日要攝取鈣咧係要幾多下嘅，1000到1200個毫克嘅鈣嚟嘅。即係如果講緊杯奶嘅話咧，你一定要飲5-6杯奶咧，先至單飲5-6杯奶咧，先至有足夠嘅鈣嘅。咁媽媽如果即係係咪一定要食鈣片咧？咁其實就好睇你飲食上攝取幾多啦。如果你本身都有飲一啲奶啊，或者啲高鈣嘅奶粉啊，咁又會食一啲深綠色嘅蔬菜，咁其實有時咧都可以咧就自己上網即係 Google 一下，睇下你本身飲食上會大概攝取到幾多鈣啦。咁如果你一日 target 1000到1200克嘅，咁其實你就可以計下數，睇下自己，咦？如果飲食上淨係做到5-600，咁可能你就可以咧買一啲鈣片產品咧，去咧攞翻剩低嗰5-600。去咁樣做，咁所以咧就鈣片冇話一定要食幾多，咁但係我哋咧就 target 就1000到1200個毫克，咁就好睇你飲食上做到幾多咧，咁你可以攞鈣片咧嚟做填頭咁樣樣。咁啊飲食鈣片就留意咧就跟餐咧會比較好嘅，因為就用啲胃酸咧即係溶咗啲鈣咧就會吸收好啲，咁所以就跟餐食就會比較好啲啦。咁但係即係如果大家中意飲茶飲咖啡，留意咧，即係鈣片就唔好同茶同咖啡一齊飲啦，飲咗咧就吸收唔到嘅，同埋切片都要分開，因為兩個會爭住吸收嘅。咁好快講解下咧，就即係基本上啲我哋平時啲病人或者客人咧上到嚟藥房咧，就都好常問咧，即係坊間啲鈣片點樣揀嘅。咁主流咧就應該有，而家就可能有3大類嘅鈣片啦。咁就包括碳酸鈣、檸檬酸鈣同埋一啲海藻鈣啦。咁碳酸鈣咧就鈣含量比較高啲嘅。咁所以咧，佢一日咧可能食一粒咧，即係坊間有啲一粒咧已經有可能500-600個毫克嘅鈣啦，咁就會好大粒嘅。但係就佢鈣含量高啦，性價比最高嘅。咁但係有機會咧，有啲人食咗會便秘同胃氣嘅。咁所以如果你食呢隻嘢，吞得到大粒嘅，食咗又冇便秘冇胃氣咧，咁佢會最好嘅，因為佢係 CP 值最高嘅碳酸鈣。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咧就吞唔到咁大粒，或者咧食咗會有便秘啊、胃氣嘅問題嘅，咁啊可能咧就可以揀檸檬酸鈣啦。因為檸檬酸鈣咧就係咧少啲呢啲便秘啊、胃氣問題啊，咁亦都細粒啲嘅。不過因為佢細粒咗咧，咁所以咧佢鈣含量係低啲嘅。咁通常咧就一粒碳酸鈣咧，可能咧就等於2粒檸檬酸鈣。所以就有時就可能要食得多啲咧，先至冇碳酸鈣咁多鈣啦。咁第三類咧就海藻鈣啦。咁其實就啲人成日都話天然鈣咁，係咪會好啲啊？咁海藻鈣咁其實就理論上個吸收咧都唔錯嘅，係啦，所以咧都可以係一種咧鈣嘅，即係攞佢嚟補充鈣都 OK。咁但係就冇話佢係天然咧就特別好嘅，係啦，因為鈣咧就你分唔分你天然咧落肚溶鬼咗咧都係鈣嚟嘅啫。咁個海藻鈣吸收咧都唔錯，咁所以咧就對比碳酸鈣咧佢都係少啲副作用嘅。咁佢個吸收率咧同檸檬酸鈣都差不多，咁所以兩者咧都唔一定要跟餐食嘅，即係唔跟餐食都得。咁但係留意咧就海藻鈣，坊間海藻鈣產品咧都偏貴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即係有啲咧，我見到坊間產品咧4粒先做到600個毫克嘅鈣啦，咁檸檬酸鈣有時可能2粒都已經有500個毫克嘅鈣，咁但係海藻鈣有時啲產品價錢咧可能係檸檬酸鈣嘅2-3倍咁多，咁我就會覺得睇錢做人啊。咁其實講到最尾咧，都係咧食幾多粒
有幾多毫克嘅鈣，咁你計條數咧，邊個抵啲咧就食邊個嘅啫，我係咁睇嘅，係啦，咁所以就冇話海藻鈣特別好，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同個 sales 關係好啊，咁你幫支 support 佢啊，咁你又食得足夠嗰個即係自己一日，譬如我真係爭500毫克嘅鈣喎，咁你又乖乖地食足3-4粒，你又 OK 嘅，咁你可以食海藻鈣。咁但係如果你話接受到其他鈣咧，咁其實呢啲都係啲好好嘅選擇。咁坊間亦都有啲產品係齋鈣啦，呢啲就加咗 D3啦，咁就加 D3其實相對會最方便嘅，咁就即係一次食晒兩樣嘢，咁其實就算你如果食鈣片冇食 D3咧，都會效果爭啲，咁所以有啲咧即係啲商家都好貼心咧，已經幫大家諗埋咧就配搭好噶啦，咁啊一粒咧有齊晒兩樣嘢，咁就可以揀呢啲咯，即係如果想食鈣片就加埋 D3會好啲嘅。咁鐵質啦。咁懷孕嘅女士咧，更加要補充足夠嘅鐵質嘅。咁鐵質咧，坊間都有好幾種啦。咁就呢啲係最普通嗰啲鐵啦，食得多即係食咗，有啲人咧就會嘔心便秘嘅。咁就如果有呢啲咁嘅情況下咧，可以轉用呢啲我哋一啲叫做複合鐵啦。咁呢複合鐵咧就個腸胃副作用係比較少嘅。咁如果真係要補充鐵嘅話咧，可以用一啲咧呢啲咁嘅鐵嘅產品啦。不過呢啲就偏貴啦，呢啲係比較 cheap 啲。係啦，咁就有啲舊代嘅鐵啦，就容易引起便秘啊、胃痛啊，咁亦都需要空肚食嘅。咁就但係如果真係補鐵嘅話咧，就其實咧又唔一定要日日食鐵嘅。我哋發現咧，隔日補鐵咧，其實比每日補鐵咧係個吸收係更加好喎。咁所以如果女士有貧血啊，或者真係擔心自己鐵質吸收得唔好咧，咁其實可以隔日食鐵丸咧，就唔一定要日日食鐵丸嘅。咁同維他命 C 一齊食嘅話咧，咁個質吸收會好啲嘅。咁當你食鐵咧，就唔好飲茶飲咖啡啦，同鈣片一樣。咁食鐵丸亦都唔好同鈣片一齊食，因為會撞嘅會。咁最後呢個咧就想特別即係點解係咁飛咧，即係講得咁快咧？因為呢一個比較想大家 highlight 翻咧，就奧米加3，因為都未必係咁多媽媽會食嘅嘢。咁坊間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藻油 DHA 啦咁其實奧米加3我哋會建議咧，就確實媽媽係要食多啲 DHA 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奧米加3咧係我哋要嘅嘢啦。咁而最容易獲取奧米加3嘅產品咧就係魚油啦。咁留意係魚油，唔係魚肝油，係啦，魚油先係攞奧米加3。魚肝油係小朋友攞嚟食營養嗰啲嘅。咁如果你話你想食奧米加3，咁你可以選擇用魚油產品嚟去攞奧米加3啦。咁但係其實大家如果會食三文魚啊、深海魚嗰啲鱈魚啊，油分比較高咧，咁都有好豐富嘅奧米加3喺入邊嘅。咁如果你飲食上做到咧，盡量飲食上做到。咁但係如果真係唔係成日食呢啲深海魚咧，咁都可以考慮咧食一啲奧米加3產品嘅。咁呢一個咧係會比較建議大家咧要補充嘅，因為一嚟咧就亞洲人飲食唔係成日做到啦，二嚟咧就係獲取足夠嘅 DHA 咧，可以減少早產嘅風險嘅。咁我哋而家都會幾建議咧，係女士咧一日咧都起碼咧要有夾埋啊，最好都去到1000個毫克嘅奧米加3。即係 DHA 同 EPA 加埋咧，要有1000個毫克嘅。咁 DHA 除咗話幫助到減少早產嘅風險之外啦，咁作為一正常人食咧，咁 DHA 有補腦補眼嘅功效啦，EPA 咧都會有啲咧即係抗發炎啊，改善心血管疾病嘅一啲好處，咁所以都幾多用途嘅奧米加，即係奧米加3係幾多用途嘅。咁呢度咧就冇辦法詳細咁講，但係咧想講嘅咧就係咧，其實就坊間有好多魚油嘅產品啦，咁我哋其實咧要識得揀嘅，因為咧魚油揀得唔啱嘅話咧，有機會係食得足夠嘅奧米加3嘅，咁大家可以留意咧，就譬如喺揀嘅時候咧，揀啲叫做 RTG
RTG 嘅魚油啦。咁另外就可以咧就計下咧魚油咧嗰個濃度啊或者個純度有幾多啊。咁其實我哋建議咧最好就超過80%嘅奧米加三。咁啊陣間會講下點樣睇嘅啲濃度。咁啲魚咧都可以揀啲咧中小型魚會好啲嘅，係啦，因為咧冇咁容易積聚到咧啲毒素。咁頭先就講話點樣計啦，咁咧點樣計咧就要睇營養標籤嘅。咁呢度咧就攞啲例子嚟 show 俾大家睇。咁譬如咧有一隻某個澳洲嘅牌子咧，佢有出咗2款嘅魚油嘅喎。咁咧佢有一款魚油咧就大大樽嘅，咁一樽咧就唔知成百幾200粒啦。咁通常咧就唔識嘢咧就會認住，咁大樽魚油先嗰200-300蚊，唔知300-400蚊咁多粒咧，咁啊好抵啦。咁通常個個翻去食咧就淨係食1-2粒，咁就以為自己食咗魚油落肚啦。咁冇錯係食咗魚油落肚嘅，但係咧都話講食魚油咧食奧米加三。咁所以咧我就睇下咧，如果食2粒呢啲咁嘅魚油咧，就有幾多奧米加三啦。咁所以睇營養標籤咧，就話一個 serving 咧就係2粒啦。咁2粒入邊咧就俾到你360個 EPA、240個 DHA，咁加埋有600啦。咁呢兩個嘢加埋有600個 mg。咁其實咧就2粒咧先至有600個 mg，咁即係一粒得300個 mg。咁換算之下咧，其實佢奧米加三濃度咧得30%嘅，咁即係話成粒嘢咧得30% 係你想要嘅嘢。咁有70% 咧就係咧你要嗰啲油嚟嘅。咁我哋其實都唔想要咁多嗰啲油，所以呢一粒咧唔係一個咧比較好嘅產品。咁而同樣個牌子咧有另一隻產品咧係濃縮啲嘅魚油咧，咁啊睇到營養標籤咧一粒 capsule 咧就已經有600個 mg 嘅奧米加三啦。咁所以咧佢個濃度60%。咁我哋咧就可能咧想食呢啲咧比較濃縮啲嘅魚油產品咧，咁就可以避免自己食咁多你唔需要嘅油落肚啦。咁呢個咧，大家到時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睇下咧，佢邊句寫住 Omega 3啦，咁你就睇佢 Omega 3寫住有幾多，咁然之後咧再睇下 EPA 同 DHA 加埋有幾多，咁你就將咧呢一個 DHA、EPA 條數咧就除以嗰個 Omega 3嘅份量咧，咁600除1000，咁就係60%啦，就有咁多個 Omega 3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呢啲要自己睇營養標籤啦，咁啊計下數咧，咁就會知道嘅。咁呢個簡單咧，就其實咧好簡單個道理咧，就係邊啲係低濃度嘅魚油咧，就通常一樽咧都超級多粒嗰啲，即係講緊百幾200粒一樽嗰啲咧，基本上都係啲低濃縮魚油噶啦。如果你認真睇佢嗰個服用標籤咧，佢係會叫你咧，即係可能一日食4粒至6粒咧不等嘅。咁呢啲咧，我哋就唔好建議大家買呢啲噶啦。基本上你買親嗰啲靚嗰啲魚油咧，都係好細樽嘅，頂盡都係60粒啊、90粒啊一樽。咁樣咧，咁價錢都會偏高嘅，就因為佢係濃縮咗。咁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咧，盡量買啲高濃縮魚油咧食咧會好啲嘅。咁你就咧食1粒咧或者2粒咧，都基本上做到一日1000個毫克嘅奧米加三啦。咁而惠氏又出咗藻油 DHA 啦，有啲產品都出藻油 DHA 啦。咁其實藻油 DHA 咧都係就如果有啲女士係食素嘅，咁或者頂唔順魚嘅，咁當然藻油都係其中一個咧獲取奧米加三嘅來源。不過咧就藻油 DHA。不過咧就藻油 DHA 嘅話咧就嗰個 DHA 含量就一粒咧，即係呢個一粒可能得嗰200個毫克 DHA。咁其實我哋一日都希望食到400至600個毫克 DHA 咧，咁呢啲咧就未必一粒就夠嘅，係啦。咁所以咧就盡量食翻魚油咧，可能就會比較容易攞到多啲嘅 DHA。係啦，食藻油 DHA 咧，一日可能食得比較多先得。咁但係如果你海鮮敏感嘅話咧，咁就都可以食嘅，係啦，只不過 DHA 含量咧就真係唔算特別高。咁而坊間都好多產品咧已經有齊晒咧，即係一個孕婦咧需要嘅維他命啦。你見到啲葉酸咧，佢都已經有600個微克咁多，咁所以有時懶咧就直接食呢啲都 OK。不過你見到佢鈣咧就得210個毫克鈣，咁有時咧單食佢咧。鈣嗰方面就唔夠，咁所以可能咧你有可能咧就需要咧食1粒呢啲咧額外再加鈣片，同埋額外再加個魚油咧，
先至會叫做齊晒啲營養啦。呢度咧就時間咁上下，我後面講嗰啲咧就唔係話好特別嘅嘢，咁所以可能我哋就去到呢度，跟住就等 Q&A。可以啊，謝謝嗯，你，唔該晒 係 Jackie，係啊，非係。常之清晰啦，同埋都全面啦，可以講翻俾各位孕婦或者可能產前產後嘅大家要注意嘅地方，不論係藥又好，或者係一啲嘅補充劑又好。我自己雖然未係一個孕婦，但係我自己都獲益良多，所以非常感謝。咁啊，以下呢個時間咧，就我哋開放咧俾各位嘅媽媽們啦、爸爸們啦。咁如果你哋真係對頭先 Jackie 咧嘅分享有任何想知多啲嘅話咧，歡迎你可以咧透過呢一個嘅 chat room 同我哋講嘅。咁咧喺啱啱呢個嘅阿 Jackie 分享緊嘅時候咧，其實咧已經有位嘅參加者已經問緊有關於一個嘅孕婦益生菌嘅問題啊。咁咧就問咧，請問可唔可以每日食孕婦益生菌代替咧？咁樣。我估佢就想講便秘嗰 part 啦。咁嗯其實都有啲益生菌係可以確實咧促進翻個蠕動嘅，係啦。咁使唔使要孕婦益生菌咧？咁我相信咧，坊間有啲益生菌就如果佢針對孕婦咧，我估佢都只係加多咗其他嘅料落去，令到佢包裝到好似係孕婦就即係專門孕婦食咧就啱咁。但係你話事實食咗嗰啲會唔會對你即係作為一個媽媽係特別有好處咧？咁我相信就未必嘅，係啦。咁所以你買一啲普通益生菌都得。咁不過呢一個就幾牽涉，就唔係隻隻益生菌都有機會改善到便秘嘅問題。咁但係如果要試嘅話咧，都可以試嘅。但係有可能需要問一問啲藥劑師咧，去幫你睇一啲有冇一啲針對個別菌種咧，可以喺便秘方面有幫助咧。咁嗰啲可能會有效啲。咁但係就算冇嗰啲品種，咁坊間通常嗰啲咩乳酸桿菌啊、比菲德氏菌啊，喺促進腸胃上咧都係有即係最多嘅醫學實證就喺改善腸道嗰方面啦。咁所以如果要試嘅話咧，都可以照試嘅。咁但係益生菌要俾啲時間佢，可能通常都一個月到2個月先至知道隻產品幫唔幫到你手。咁所以就如果即係話我好抗拒啲纖維啊或者通便劑啊，咁真係想試益生菌，或者都擔心係或者都唔係嘅，純粹好有興趣益生菌咧，照試就 O K 嘅，起碼唔會影響個 BB。咁但係就要對佢個好處要有啲個期望管理咯，即係都要俾足夠時間佢啊。咁同埋都係未必一定話幫到手，但係試係可以試。嗯係，始終益生菌都要時間去吸收。好啊，感謝你啊，Jackie。咁咧，啱啱都收到一個問題啦，就係咧，請問如果產後之後咧，係咪要繼續食一啦，綜合維他命、2鈣片同埋3DHA 嘅咧？產後咧就其實都係嘅。咁即係因為都會經過乳汁去傳到俾個 BB 啦。咁所以就綜合維他命、鈣片、DHA 都係嗰句咯。係咪繼續食咧，都好視乎你飲食上做到幾多。係啦，從來嗰個都係話你飲食上攝取得足夠咧，全部呢啲咧都唔需要攝取，因為都係嗰句填淡嘅啫。係啦，咁但係如果真係比較擔心咧，即係我會建議就都可以食嘅呢啲，係啦，因為即係係咪都食咗一啲打咗個底咧，咁就唔使太擔心飲食唔足夠。尤其你而家一個人就要一個人食2個人嘅份量咧，咁可能有時真係食翻呢啲產品咧，先至會食得夠多。咁所以可以嘅，係啦，繼續。係，唔該晒 Jackie。係，我諗媽媽擔心，可能因為始終產後咧個身體比較虛弱咧，即係都可能會有啲補充劑可以補充到。係啦，咁咧我哋問多一個1至2個問題咧，如果你哋再有嘅話，都可以喺 chat room 嗰度嘅。咁同一時間咧，我都會喺呢一個嘅熒幕上咧，去分享翻咧我哋呢一個 QR code 先。咁如果其他媽媽你有時間嘅話，都可以幫你填翻呢一個嘅問卷。咁同一時間咧，就收到另外一個嘅問題啦，就係咧上網睇到啲有
粥入邊咧 EPA 嘅成分可能影響凝血嘅功能喎，進而引發產後出血嘅疑慮。想問係咪會咁樣咧，Jackie？係咁就EPA 個凝血確實係因為魚油即係 EPA 有少少薄血嘅效果，咁但係我哋講緊係高劑量嘅時候先至會咯。咁所以你基本上，如果你通常我哋頭先講緊一日都建議 total 啲 DHA 加 EPA 加埋1000嘅話咧，咁基本上話會引起嗰個出血，即係大影響降低凝血，以致引起出血咧。咁呢一個劑量應該就未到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正常一日可能 total 加埋1000個毫克奧米加3咧，咁都未必需要太擔心呢樣嘢。咁但係永遠都係嗰句嘅，如果食咗真係有見到有即係譬如容易瘀咗啊，容易流鼻血啊，咁當然呢啲時候就應該停止服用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就咁講緊一個即係1000毫克嘅攝取量咧，咁應該就未至於話會引起咁大嘅一個風險嘅。感謝你嘅 Jackie 嘅係啦，我諗最緊要係嗰個攝取嗰個量足唔足夠，係啦，即係或者可能係咪一個適合嘅份量咁。不過我覺得如果真係有一啲嘅擔心或者疑慮嘅時候咧，咁啊最好就問翻你嘅家庭醫生啦，咁會更加安心嘅。咁就我哋睇一睇有冇其他嘅問題啊，咁或者可能而家都喺度諗緊啦，或者消化緊啦，或者可能而家係有填緊活動嘅問卷，咁我哋繼續可能等多最後1分鐘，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就差唔多完結。咁我亦都咧同大家去講翻啦，咁我哋呢一個活動咧，即係完咗之後咧，填完問卷咧先至會獲得積分嘅。咁咧同一時間咧，大家會見到熒幕上面啦，嚟緊我哋都有唔同最新嘅活動啦，都可以留意翻。好，啱啱都收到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孕後期抽筋係咪唔夠鈣咧？但產科醫生話唔關事，食鈣片可能會太多。係啦，咁啊 Jackie 會有啲分享咧。後面食太多就唔係好明講緊咩，咁但係如果抽筋嘅問題嘅話咧，鈣可能會有影響，咁但係通常咧就更加聽得多咧，會缺鎂多嘅，係啦，鎂都係鈣嘅朋友啦，即係鎂啊、鈣啊、鐵啊呢啲都係一啲礦物質啦，或咁有時好多正常人，譬如夜晚抽筋咧，我哋都會建議佢補充翻鎂嘅，係啦。咁所以就補鈣片就未必可能好改善到嗰個抽筋問題。所以醫生講話唔關事咧，可能都係未必關事。咁可以試下補充鎂咧，睇下幫唔幫到手，係啦。咁就鎂都係一啲坊間會買到嘅保健品之一嚟嘅。咁有時可能臨瞓前食翻啲鎂咧，咁有機會好快已經改善到個抽筋。所以鎂都係臨瞓前食係最好嘅嗰個時間攝取。冇所謂嘅，但係就只不過我哋有時會話鎂夜晚食，係因為佢本身都有少少幫助瞓覺放鬆嘅效果。咁當然唔係話你日頭食就會眼瞓啦，咁但係夜晚食就好似即係因為佢有放鬆啊、睡眠啊，咁你夜晚食咁啊，可能可能會令到個睡眠好啲。咁另外你瞓覺抽筋咁都可能會得到改善，咁所以就可以夜晚食，但係必須夜晚食。OK，明白。好啊，咁我哋咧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再一次多謝 Jackie 嘅分享啦。如果真係仲有其他問題咧，咁可能就真係要靠喺WhatsApp 入邊同我哋講，咁我哋有機會可以同翻 Jackie 分享，睇下可唔可以解答翻大家嘅。再一次唔該，亦都多謝咁多位參加嘅爸爸媽媽們，係啦。最後提一提大家，記得可以填埋個問卷就可以離開㗎啦，謝謝，唔該晒，好，多謝大家，唔該 拜拜，Jackie，拜拜。拜拜。